活學威龍2009。學校要衛生，我做到抄家。達叔啊，唔好扮掃地啦，即刻救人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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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哎喲咩事啊？隔離班豬女出咗事，我打電話叫佢測驗幫手出貓啦，佢又講咗句 My hands are tied，就 cut 咗我線啦。佢俾人綁住對手，唔通同件案有關？同我最有關就真啦，豬女俾人綁住，咁邊個喺窗口掟生果幫我出貓啫？早知你冇咁好心噶啦，搵 Miss Tan 幫手啦。咦，出事嘅係你哋就真 ，My hands are tied 係冇辦法無能為力咁解。例如上頭 call 星 Sir，咁佢唔得閒聽電話噃，咁就可以咁話啦。Uncle Ted，can you get it？My hands are tied。豬女都幫你哋唔落啦，測驗啊靠自己啊嘛。What？達叔，你做乜鬼嘢綁住我手啫你？哎呀，我哋扮俾人挾持咪唔使做測驗咯。活學威龍2009，由令你學得優良、活得漂亮嘅活學教育，幫你自破英語謎團。教育局註冊編號555665。